其實咧，仲有冇朋友仔咧喺度睇緊海欣富人區嘅二手啊？咁其實嗰邊咧講緊二手價咧都成萬幾蚊個方噶喎。咁今日咧 Wing 姐咧就想帶大家咧去睇一個喺海欣富人區附近嘅，咁樓盤質素亦都相當高。咁講緊個價錢咧比二手價咧仲平嘅樓盤喎。咁我哋 Go！ 'Cause we were just kids when we fell in love, not knowing what it was. I will not give you up this time. 其實108呢個單位係最受歡迎嘅。佢嘅景觀又靚，性價比又高，每一層都係咁靚嘅景觀。廚房係 L 型嘅設計。而家呢啲高端嘅樓盤咧，都興晒呢啲大嘅星盤，全部煲啊、鑊啊，全部擺晒落去。咁咧呢個咧仲係一個好靈活嘅使用嘅。廚房南北對流，仲望山景同埋別墅景。咁呢個位置交付使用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做翻一個收納櫃。咁呢個係公共嘅衛生間，已經做好咗乾濕分離啦。呢個係歐派嘅智能鏡櫃。如果你想睇更詳細嘅交樓標準，你可以去我首頁嗰度睇翻我98方嘅呢個視頻。我呢間客房咧仲係南向望山景嘅。咁右手邊呢間客房，咁同埋我哋嘅主人房咧正對住高球嘅景觀，一覽無遺。咁呢度係主人房嘅衛生間啦，都係做好咗乾濕分離㗎啦。主人房仲夠晒闊落，做梳妝台、做電視櫃，再做埋衣櫃，仲有咁闊落嘅空間。如果係我嘅話咧，呢個位置我一定會擺張按摩椅，望住咧出邊呢個咁靚嘅景觀，真係爽到痹。咁而家買呢一隻單位咧，仲送你係有產權嘅車位同埋8萬蚊嘅家私家電禮包嘅。咁攞低佢咧，只需要係20萬嘅首期啫。咁假如你想首期再低啲嘅話，同 Wing 姐傾下。粉絲問我有冇2房2衛嘅新樓盤單位，咁今日我哋就過嚟觀嶺呢邊睇睇。廳有3.6米闊，咁個飯廳如果唔做吧台嘅話，亦都可以用細嘅圓餐台。咁而家呢隻大套房嘅2房單位，交樓嘅時候呢，其實係3房嚟嘅。咁主人房衣櫃位交樓嘅時候係間細嘅客房。你可以好似示範單位咁樣，將佢改成闊落嘅2房。你睇下個主人房就好大好舒服啦。南向嘅位置幾乎全部都係採光窗。呢度係主衛洗手間嘅報告。咁過嚟呢邊再睇睇呢。呢度就係外置嘅洗手盆、客廁同客房。咁而家90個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啦。咁98方嘅單位，我哋就睇交標啦。設計唔同嘅係正對入戶門可以做到獨立嘅鞋帽間。入戶門係豪華嘅防火鋼複合門，薄細嘅智能門鎖。
交樓嘅時候，客飯廳已經做好咗天花同埋冷氣。主人房同廳一樣都係南向。陽台用嘅係 YKK 雙層中空玻璃隔音隔熱門窗。睇下廚房嘅用料：玻璃嘅摺疊門、歐派嘅櫥櫃、方太嘅3件套。廚房有涼霸，煮飯唔使成身汗。咁我哋睇睇啦，呢度呢個衛生間，歐派嘅櫃，浴霸。過返嚟呢一邊係間客房嘅。咁主人房呢邊呢，已經做好咗天花同埋冷氣。廳同主人房仲做埋智能嘅電動窗簾盒添。咁過返嚟嘅就係一間客房啦。高端小區頂級配套，都係100個就可以攞低啦。120方4房嘅單位，大廳同樣係望靚景。120方嘅4房，雙陽台加270度嘅視野，每一層都係咁靚嘅景觀。客廳嘅開間有4.2米，飯廳同廚房夠大，可以嘅話，其實可以考慮加一個倒台櫃嘅。呢度係廚房，已經預留咗雪櫃位㗎啦。南向嘅生活陽台、熱水器、洗衣機、晾衫就可以喺晒依度啦。咁廚房位呢，呢個位置做咗一個燈帶，咁你喺廚房整嘢食嘅時候呢，就唔會背光黑掹掹啦。4房嘅設計，2間房望高球景，2間南向。咁呢個係公共嘅衛生間，已經做好咗乾濕分離啦。咁示範單位呢邊呢，仲用咗個客房呢，做咗一個日式設計嘅茶室，功能較多，空間夠大，約朋友返屋企都唔會打擾到屋企人。咁呢度係主人房，交樓嘅時候做埋天花同埋冷氣。咁主衛仲可以做到浴缸，仲預留咗淋浴格嘅空間添。主人房呢，同樣都係望高球果嶺嘅景觀。重點介紹下走廊位預留咗一個收納嘅空間，仲可以擺到旅行箱同抽濕機、雨遮呢啲雜物㗎。我之前介紹緊嘅88方到120方嘅單位都係主推緊22棟嘅。現樓發售緊，今年年底就可以入住㗎啦。有個粉絲喺評論區問我，佢話：Wing姐介紹觀嶺，到時我買咗會唔會好偏㗎？咁梗係唔會啦。咁海欣富人區咧發展到而家咧已經係20幾年啦。咁佢已經好成功咁樣咧打造咗一個咧萬畝嘅大城啦，住咗10幾萬高淨值人士，邊層好到冇得彈。咁講返日常配套啦，咁買餸行街都好方便，2公里內1+1華潤萬家呢啲大型商超都有，10分鐘就可以去到 Coco City 同埋富日城。得閒行下奧斯湖公園同埋長江水庫，真係超正。社區衛生站同博愛醫院又近，睇病又唔使跑咁遠。交通仲犀利，南外環快速公路咧已經通車，80公里嘅時速咧，嗖一聲就可以去到東區。中開高速、港澳高速環繞，深中通道咧開咗之後咧，去深圳飲個早茶都得。離中山站先係7公里，咁香港直通巴咧就喺樓盤嘅對面。咁呢度周邊咧全部都係私立嘅名校，咁小朋友咧讀書咧一條龍搞掂晒，真係唔使煩。買觀嶺，我哋共享富人區配套，買到就即係賺到啦。多謝點讚加關注，灣區置業揾Wing姐。